龍華其實係最出名啦，即係我哋講以前係做酒店，其實做酒店嗰陣時咧，仲有好多啲人客啦，就想食嘢啦。以前我哋自己呢度就養雞啦、養鴿啦，但係養鴿咧點知個甲骨繁殖力好強，跟住嗰啲人客即係客人就話：喂，啲鴿點樣去食啊？跟住個師傅就諗到一個方法咧，即係好似煮雞咁咯。咁啊，將個鴿咧就係滷咗之後攞嚟炸。所以以前啊，成個沙田啊，即係我哋香港冇人食乳鴿嘅。咁後期咧，我哋鴿越賣越多，越多人知道乳鴿好味嗰陣時咧，咁啊就變成咧沙田乳鴿先至係誕生。因為我哋係住沙田啊，咁個人梗係唔會話用龍華乳鴿嚟講啦。所以其實龍華乳鴿其實係沙田乳鴿嘅始祖嚟嘅。咁啊，我哋最招牌菜梗係啦紅燒乳鴿啦。咁啊，另外咧好多啲菜式都係好好食噶，譬如好似李小龍個太太最中意食新鮮菠蘿咕嚕肉啦，佢一定要求菠蘿同埋嗰啲咕嚕肉分開，咁啊方便啲小朋友食下啲新鮮生果啦。咁啊，金庸啦最中意食齊蛋雞，咁佢又覺得係呢道菜係最好食。咁啊，李小龍最中意食乾炒牛河，其實嗰個尾嘅明星